Hello，大家好，由我哋返嚟清心園嘅蘋果園第2篇啊。上一篇講到大雪過後，種植園會幫蘋果樹收枝，剪落嚟嘅枯枝，佢哋會點樣處理呢？要喺融雪後咁凍嘅地方做嘢，係真係好辛苦嘅，手腳都會成日會冰凍同埋僵硬。佢哋會將啲枯枝一堆堆咁樣擺喺果園裏面燒咗之後，一方面可以將佢哋作肥料之用啦，另一方面佢哋可以取暖。大雪過後，好多蘋果樹都會被厚厚嘅積雪壓傷，甚至令到佢哋斷枝。喺呢個時候，種植園幫佢哋鋸走啲枯枝之後，亦要幫佢哋檢查有冇被細菌嘅感染。佢哋要用呢個細細嘅刨仔，逐棵逐棵幫樹去檢查有冇受到細菌嘅感染。如果有受到細菌嘅感染呢，清心園嘅人會有一個天然嘅方法，就喺田裏面掘一啲泥出嚟，幫蘋果樹去包紮。因為田裏面嘅泥呢，有微生菌，有助幫助佢哋去復原嘅。呢一剎那，佢哋都可以變為一個鐵打醫師，幫有病嘅樹去包紮同埋醫病。之後佢哋就會幫蘋果園去用一個殺菌車幫佢哋殺菌。殺菌呢個動作呢，去到花期呢，佢哋大概都要做4至5次嘅。我哋期待花期嘅第3篇啦。最後都希望大家鍾意我哋呢條片，幫手訂閱、分享同埋點讚，多謝大家。